你好啊，心靈啊，而家九巴就安排傳媒試坐電動雙層巴士，跟213M路線咁行啦。咁而家上一架電子傳媒嘅車啦，咁而家上車啦。嗱，呢個司機位，唔該晒，唔好意思，唔好意思，唔該晒，唔該晒，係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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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坐晒一格。你麻煩嗰邊嗰架咧，坐晒嗰架。電子媒體係呢架，我知啦。我咪電子媒體嚟緊啦，嚟緊啦，我直播啦。請你睇下網媒講下講下。得 OK，喺呢度。網媒嗰架，網媒呢架，咁我坐呢架啦，一樣嘅啫，冇乜所謂啦。兩架車一樣都冇乜所謂啊。冇乜所謂啦。嗱，呢個冷氣好過城巴嗰個威馳嘅，呢個冷氣就好好多嘅，感覺上冇咁焗嘅，冷氣又夠啲。有隻腳位放翻啲嘢先。嗱，架車每個位都係叉電嘅。唉，我坐下先。你要我哋兩班行家全部架身對調，你哋兩個車長會唔會易啲咧？其實係，唔好意思啊，唔該晒。得未？上得未？上得未？得。麻煩晒。好嘅。好。OK 得 ，OK， 上車。靚女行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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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靚女行先。得。讓仔靚女行先。得，靚女行先，靚女行先。係。上車。哇，冷氣舒服好多。sorry 啊。嗱，而家咧咁就跟住213M路線個路咁行啦。咁就咧九巴新聞稿出咗咧，就會7月30號朝早11點首航啦，就會喺安泰總站首航，就時間就容後九巴公佈啦。跟住而家我哋聽緊車，兩部車路線會有少少唔同，因為前車會係部攝學數，我喺後車係跟邊個嘅指門咁先。就先至開始開蘇啊，蘇啊行兩轉到啦，咁大家感受送大家上安排轉即係213M路線，上面都可以發影相啦，跟住之後就車嘅車就會車翻大家去。喂，唔好走住啊！我要落車啊！跟埋車啦，唔理我。喂 ，sorry， 嗱，聽住，我有車先會車前去安泰前嗰個安泰前面嘅天橋先會停一停。哦，冇嘢啦，咁啦。有齊㗎啦，有齊㗎。好，唔該。收。嗱，頭先我上車時都雖然自己都係女性，但係就風度都讓啲女行家就快啦，唔係仲要快啲嘅，因為有下單呢位。臨走陣車大家落去，係啦。車翻轉落，車翻佢落。
嗱九巴安排咧就會兜咗兩轉之後，就會喺安排嗰度影相，跟住就會車翻我哋落藍田。係啦，對，隔離係台嗰架。B 29。喺升度嗰度。呢個 Benz 就係呢啲嚟嘅，個電池喺個底嗰度，即係睇個書個底盤個電池喺個底嗰度，對呢個唔同咯。個電池喺個底，但係個 ADL 個電池喺個底嗰度，收埋個底度，所以裝起上嚟裝唔到係架車完全係唔過有個電池。嗱開車啦，咁就大家試啦。咁啊呢間就呢架車就係網媒同埋紙媒嘅媒體嘅記者就鎖呢架車試車前嗰個就電視台嘅媒體試車啦。嗰啲班車比較多啲女記者啊，因為紙媒主要派女記者嚟嘅，咁全電子傳媒咧都係啲 camman 啊同埋記者嗰啲咧。咁我兩架車都係行跟翻113M 條路嚟試啦。咁啊兜圈先啦，咁就兜兩個圈先啦。我即係俾呢度俾人影嘅位置，即係個高位俾嗰啲傳媒體影一影。咁就呢兩部車都已經確定咗係30號，7月30號首航啦，會安排至少1部首航。去上天橋影啊！係咪呢度落啊？係冇錯。我去上天橋影影。去上天橋影影啊！係我 ADL 嗰幾時會投好冇啊？未啊！有，係啦，德國對面影。上天橋影，係呀，梗係搭 lift 仲行樓梯咩？係呀，冇時間打你再講多10次。我陣間落嚟，日本嘅遊戲都出電，你先開出電。我真係要揾你啦，人哋細細嘅揾你啦。嚇？揾唔到你。算啦，都係揾到嘅。死咗喺邊啊？純粹上你影過，你都見過車頂嗰嚿係啦。係啊。
先，等問再答你。即係你有安排好多拖位嘅，真係出街後邊。整個回旋處。都係呢個位好啲啊！都係企呢個位，企定定好啲啦，唔好喐啦。佢張相我哋影個電車頂嘅電。未坐完，佢俾佢影一影個車頂啦，因為個車頂影一影個。我諗得幾天橋啲啦。電動巴士。
咪要兜圈啫，因為都隔離，隔離呢邊我哋嘅，兜咗上嚟㗎啦。識嘅，綠色嘅巴士啊，巴士講電動。哦。各位呢度心靈做完之後咧，就會做動漫節啦。嗱，感覺上咧，呢個比亞迪兩架比亞迪電動雙層巴士咧，冷氣咧係勁過城巴嗰部嘅，嗰部威馳嘅，兩架翻嚟啦。兜圈，佢兜兩個圈。咁我知咩位嘅？咁我知道咩位影最好啊！上返去上邊，哇！落咗地已經係咁啊！歐文景喎呢個位，呢個又點？有兩隻啊！唉，早知帶支腳架出嚟啦！唉，
可以快俾大家影。